呢個視野景觀係咪特別舒服啊？而且仲係東南朝向，呢度建築面積咧係122方東南向嘅4房2廳2衛嘅。我哋親客廳一體嘅，呢個咧係業主嘅度假屋嚟嘅，裝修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開間咧係將近4米嘅大開間，餐客廳一體，6人位嘅大餐台啦。入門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，廚房旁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到時候洗衣機、熱水器咧擺放嗰邊係非常之好用嘅。休息區咧現時咧係做咗4房嘅，呢一間房咧業主係做嗰個衣帽間嘅位置嚟嘅，隔離咧呢一間就係公共嘅衛生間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做翻個 BB 房嘅空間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，可以俾 BB 安排上嘅。呢間咧業主話嘅導師咧，個仔讀書都好叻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啦，2排嘅衣帽間啦。呢個咧就係洗手間空間，都做嗰個浴缸位嘅。呢個空間咧現時咧係擺咗個1.8大床2個層樓櫃，空間咧都係特別舒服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女主人最中意嘅位置，休閒嘅時候咧喺度飲茶嘆咖啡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層單位建築面積122方，做到4房2廳2衛，擁有7米長嘅大陽台。依家首期咧俾12萬，月供咧3000人蚊，你就可以買到亞基樂魚龍山嘅4房單位啦。如果想睇呢層單位，記得揾小妹子。